好，歡迎翻嚟我嘅頻道，我係天河啊。咁我試試玩下啲比達啦。比達真係反而冇超級比古樂咁好用。係嘅，咁佢又 Bandai 為咗呢個遊戲嘅平衡性，係嘛？咁啊搞盡腦汁。咁如果超速兩張比達，即係如果我自己隊長真係有埋比達，再加埋邊個？再加埋隊友嗰張全部超嘅，應該可以去到22、23萬血。佢而家都17萬5啦。但係如果講好用，應該佢係比達係好用過悟空，因為比達係加攻加防啊嘛，同埋有大幅度減防啊嘛。悟空就純粹一張大炮啦。但係個人情意結啊，中意悟空多啲嘅，悟空係型啲。我都買一個悟空嘅 figure， 但係呢個真係好易打。不過我就唔係好建議用比達打，因為反而用道具仲用多咗，用比達打咁啊收佢皮啦。即係你寧願用兩張超級比古樂打反擊，仲輕鬆，因為插佢一下都打10幾萬啦。用比達反而係爭啲，比達一下打埋打26萬，但係唔係一張好實用嘅卡咯，冇超級比古樂嗰下神坦咁好，都係做隊員會比較好啊。搞掂啦！好，咁啊純粹試下張比達嘅啫。咁啊等我呢排DK 埋張悟空啦。咁啊有最新消息通知大家啦。希望大家都抽到好嘢啦。咁係咯，中意呢條片俾個 like 我啊，記得訂閱我。好，拜拜。